其實好多人咧，每日都生活喺恐懼之中。當你願意釋放咗對生命嘅恐懼，接受現狀，擁抱改變，呢個療癒就正式開始。今集我就會解釋點解我可以唔做化療、唔食標靶藥、唔食中藥、唔做免疫治療之下，我身體仍然一步一步康復呢。其實有科學根據㗎。正念基礎班呢，其實今次會有個問卷，希望你哋可以幫我填上。大家記得睇到最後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Jean，我係一個癌症末期嘅病人。我喺冇食過標靶藥、冇做化療、冇做免疫治療、冇食中藥，身體擴散過多過15處嘅地方，但係我身體仍然係穩定地康復中。我相信梳理情緒、保持正念，能夠令身體越嚟越好。我希望我分享可以幫助到你。之前提及過，你要釋放你嘅恐懼，因為你對過去嘅有恐懼啦，對未來亦都有恐懼。其實只要我哋願意接受生命嘅本質，就係我哋會不斷變幻。咁所以你放低你嘅恐懼，活在當下，由呢一刻你就做好你自己，咁你未來就由呢一刻去改變。點解我要重提情緒嘅準備呢？係因為當你有呢個情緒嘅準備之後，你就可以慢慢去揾到自己真正嘅內心嘅自己啦。你願意感受自己嘅內心嘅時候，你花多啲時間去每日去感受冥想，或者自己靜落嚟去呼吸。其實你會慢慢感覺到你自己嘅方向，你嘅內心嘅感覺，唔會再因為任何人嘅說話而影響到你自己，因為你慢慢同你自己內心連結。呢啲係要花時間去練習，唔係一朝一夕就會做到，因為你內心本身被封閉咗好耐，你已經好耐冇同佢接觸啦。咁所以你用多啲時間去練習。但係今次我會講點解我用感恩嘅方法會令到自己身體越嚟越好，因為其實係有科學根據。其實美國咧有一個博士係 Dr. Joe Dispenza， 佢已經講過，當你每日感恩3次，每次10分鐘，好似分早午晚，其實3日之後咧，你嘅免疫力咧會提升咗50%。其實因為恐懼咧會提升咗你壓力嘅荷爾蒙，即係皮質醇不斷咁上升，繼而就會減低咗你身體免疫力。所以當你保持心情平和，接受咗現狀，亦都唔會再驚未來有咩改變嘅時候，再繼而提升你嘅情緒去到感恩。因為講真，每日都可以發生好多事，其實每日即使可以呼吸，可以有一餐溫飽，其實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事。我哋都會感恩。我哋身邊嘅朋友仍然好健在，你屋企人好健在，你個父母好健在，又或者你個有伴侶，又或者你自己仲係行得，仲可以呼吸，其實都係一個值得感恩嘅事情。當你感恩嘅時候，你大腦會釋放好多多巴胺同埋血清素，呢啲時候就會令到你嘅免疫力繼續上升落去，繼而可以抵抗到任何嘅病毒同疾病。呢啲全部都有科學根據，同埋你可以上呢位博士嘅 YouTube channel， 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實例去話俾大家聽。佢嘅研究亦都有實證研究，而我只係其中一個跟隨佢所講嘅理論，繼而實踐，而我得到相對嘅效果。所以我希望我將我呢個實證分享俾大家。除咗每日保持感恩3次之外，其實等於感恩日記啦。之前提及過，雖然你一筆一畫都係自己用心去寫出嚟，除此之外，你會加深你嘅腦裏邊所有嘅印象，亦都會加深咗你嘅意識，所以你會相信身體越嚟越健康。好似感恩日記咁樣，其實我真係寫咗好多本㗎啦，寫咗成4-5本。呢個係喺醫院嘅第一本，係咪？跟住之後呢本都滿晒嘅，全部都係感恩日記。繼而仲有4-5本呢，我係喺櫃桶度嘅。今次我再分享一個方法。其實 Joe Dispenza 咧，佢本身都有提及過，你可以命令自己嘅細胞，因為都係提高自己嘅意識。首先你心情平和，繼而你命令你嘅細胞去越嚟越康復。其實我當初都有做呢件事，我嗰陣時2月嗰時都係咁每日寫我命令我嘅細胞越嚟越好，我消化系統越嚟越好，會越嚟越強壯等等。其實我就係一個香港版嘅真人真事嘅實例，我根據咗佢嘅理論自己實踐出嚟，亦都見到係有效嘅。所以我希望我將我之前點樣調整情緒啦，我將我嘅分享話晒俾大家聽，希望你哋明白亦都了解，自己可以睇多啲，繼而加強自己信心，令到自己嘅健康越嚟越好。我哋一齊身體健康。仲有之前提及過嘅免費正念基礎班呢，其實今次會有個問卷，希望你哋可以幫我填上。我希望我可以針對你哋嘅需要而提供有相對嘅幫助。希望大家喺以下嘅連結幫我填上呢個表格，因為我都係創立網上課程嘅新手，希望大家俾啲時間我逐一去處理網上課程需要嘅流程，但我一定會盡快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今次嘅正念同健康嘅奇蹟嘅分享係咁多。
亦都希望大家保持住每日感恩嘅心情，我哋一齊身體健康。下次見，拜拜。